我哋今日學通訊錄，又叫聯絡人。佢嘅圖示好多時候都係一本簿仔或者一個人頭咁樣。一句講晒，佢就係你手機入面嘅電子電話簿。因為每部手機嘅界面都可能有啲唔同，我今日就用最基本嘅功能嚟做示範。首先，你會見到一個加號，呢個就代表新增電話號碼。再嚟，放大鏡就同之前講過嘅一樣，係攞嚟搜尋嘅。無論係人名定係電話號碼，打落去就可以即刻揾到，唔使慢慢碌咁辛苦。好，咁而家試下跟我一齊新增一個聯絡人。首先撳加，之後打名。呢一欄就係問你想將個聯絡人儲存喺邊一度。咁有咩分別呢？如果揀本機嘅話呢，咁就只會儲存喺呢一部手機度。咁如果你到時換手機嘅話呢，佢係唔會自動跟過去嘅。而如果你揀 Google 賬戶嘅話呢，當你轉手機嘅時候，只要登入翻同一個賬戶，成個電話簿就會自動搬去新手機噶啦。之後就打電話號碼。如果同一個人有好多個 number 嘅話，可以加落第二行。而如果呢一堆標籤都唔啱嘅話呢，就可以揀自定，自己打個名，例如係大陸，咁就清晰好多啦。如果係海外電話嘅話呢，記得要打埋國家區號，例如大陸就係+86，台灣就係+886，香港本地呢就唔使加嘅。至於其他資料就填唔填都冇所謂嘅。但係你話你想記住佢嘅生日，你就可以打埋落去。好，最後撳個剔好就完成噶啦，咁就成功新增咗一個聯絡人啦。所以記住，通訊錄就等於你嘅電子電話簿。好，今日學到呢度先，係咁。你唔係唔識，只係未識啫，慢慢試，慢慢學。